跟住有影像啊，係一個啊，因為有啲事情啊，而搞到佢唔可以再繼續落去做嘅試管物件鑑定士嘅咁樣啊。睇完段片之後，覺得認為試管物件鑑定士嘅機能係屬於邊樣嘢？我好似依家 ETV 嗰啲咁。汚れっていうのがあるんですよ。喂喂喂！頭先係咪斬咗下？まずね、違い。哦，自己地霊から我見到佢成日斬下斬下，我有問題定佢有問題啊？你哋冇見到佢斬？喂喂，等陣！你有冇見到佢係咁樣斬下斬下啊？冇斬喎，我嚇親啊！係咪我撈唔到所以先咁樣？我又我見到突然間會白咗一下，然之後有啲嘢喺嗰度咯。喂，唔係喎，你真係睇唔到啊？嚇！好啦，我要睇翻 VCR 啦一陣。點解我睇片嗰時會睇到嘅？歡迎你今天睇嚇，中間有一下黑但係白就冇，我見到白喎，但係我唔知佢係未撈完定係點樣，我哋嚟多次嚟多次。まずね、だからそれを私らみたいな鑑定士が我黑咗啊！頭先成個芒，哦呢下黑咗係佢本身嘅 ，OK。されるんですよ。汚れを溜め込まされて。我呀！それは鑑定士には。我呀！それ試験を受ける人に見せるんでしょ。これ見てこれからどうなるか分からせるっていうやつでしょ。もう後戻りできんのにかわいそうやね。霊感なんて白嘅。いいのに。佢仲有一段要睇啊！佢冇臉喺度喐係咪？真係好驚啊！大佬，拉屎啊拉屎啊！2分鐘啊！頭先阿婆睇唔到嘅，為咗全程喂唔得，我要播 BGM。幾好玩啦，係咪啊？都唔係好驚，都唔係好恐怖啫。